Hello， 大家好，又翻到嚟 My Cover 啊，啱啱好啊，系咪啱啱好天光嘅？就几适合咧开始我嘅工作啦。OK， 好，上集咧就讲到咧，我咧就整咗间屋俾啲村民啊，吓，整咗两间新屋俾村民啦，同埋咧我亦都开始慢慢咧扩大呢一个村民嘅数量，增加村民嘅数量，都系大家去睇下先。我啲铁巨人开始想揼佢啦，但可惜啊，应该唔够高啊，走啦又。好，呢度你见到咧，佢哋深情对望咧，抌啲面包俾佢哋啦。啊，抌咗面包俾佢之后咧，就会生仔噶啦呢度。有冇啊？冇喎，系咪唔够啊？唔知啊，俾多少少俾你哋啊。我完全唔收佢喎。唔紧要啊，反正我哋啲面包咧都系啲村民，都系嗰两个村民啊，唔系嗰四个，有啦有心心啦，嗰四个村民咧去种植，然之后再整出嚟嘅面包系啦，种小麦，然之后咧再生产呢个面包，生产面包嘅一个农场，好有心心啊，应该就会弹一只细嘅村民出嚟啦，系啦系啦呢度，就有一只细嘅村民喺度啦 ，OK。顺便经过呢一个自动农场咧，就睇下呢一个嘅数量，三十个，啱啱咧派咗可能十零个，依家又攞翻三十个，呢、這个真系几好，我觉得。我觉得每一种农作物都可以整一个呢啲咁嘅自动生产嘅一个嘅农场。Ready to work。好，翻翻嚟今集嘅话题，今集嘅主题先啦。今集咧就会系想强化呢一个嘅村中嘅城墙啦，系啦。就如果你上集有讲到嘅，就想强化呢一个嘅城墙啦。因为你见到咧好多都仲用紧呢啲木嘅，就咁一个原木啦，唔系原木，就咁一啲嘅橡木咧，咪围封咗就算嘅。咁当然啦，呢一个咧。虽然某程度上可以防到一啲僵尸嘅入侵啦，但系咧可惜系防唔到呢个蜘蛛啦，系啦，同埋都几危险下嘅，有少少危险嘅。准备咗少量嘅石砖啊，同埋一啲阶梯啊，一啲阶梯咧嚟到围封佢嘅。OK， 好，咁依家咧就先拆咗佢先，系啦。好，呢一度就咁样啦，我哋起三格啦，三格差唔多啦。依家就开始呢一个工作啦，将所有嘅墙咧都加上呢一个嘅石砖，加上呢一个石砖啊，一阵间咧就会掘走嗰啲木，换成呢一种嘅石砖噶啦。OK， 咁依家先围封咗，哇，道门俾人打爆咗。OK， 啲铁巨人啊，保护不力喎，咁样。会唔会打我嘅铁巨人？应该唔会打我啩。我修理紧呢一个嘅村庄嘅城墙，应该唔会揼我。上次咧就系咧唔小心咧，我谂住试下嗰啲工具啦，放咗一啲类似帮村民就职嘅工具喺地下，然之后谂住掘走佢啦，佢哋即刻攻击我，唔知道发生咩事。作奸犯科定咩？觉得我想打烂佢哋嗰啲揾食工具，即刻一嘢抌咗上天，跟住我一下就死咗啦！啲铁巨人嗰啲攻击力咧系好恐怖噶，所以另外咧，我都会慢慢开始咧整翻多一啲嘅。一啲嘅门口啦，因为个村庄咧啊，依家呢个村庄应该系有三个出入口嘅，三个出入口。好，出去望一望先呢个位，呢个位出去望一望啦，望下如何放呢一个城墙会好啲咧？呢度其实咁样嘅话，呢一度可以唔使整围栏添。啊，呢个围栏已经变成装饰用途，所以咧我哋可以咧铲走佢啦。呢一度班友系咁入我间屋做乜嘢？会唔会太多人入我间屋啊？呢度好。
呢啲又可以整走佢啦，呢啲已经冇乜用啦。呢度就呢、這个都仲有用啊，呢个可以留低。好，即系呢一度啦，系啦。系咁依做个记号先，做个记号咧就系咧呢一度需要用呢一个石砖围封嘅范围。哇，村民你唔系想走啊？咁大胆嘅事你都想做？喂，想走？冇咁易，唔系想走啊，朋友。好食好住，你竟然想走？你仲未交税喎，朋友，咁快你又想走啦？交埋税你先好走啊你！喂，你竟然走佬？走，好，即刻打走佢哋啊！想逃离呢个地方，冇人可以走得出呢一个村庄。我同你讲，你想入翻去，你冇资格啦，你已经。你已经失去了作为村民的资格了，你快走，我不想再见到你。他是不是想回去？他不是的。啊？果如你还不回去？好大胆啊，看看回去先。好，回去。好，终于改邪归正了他啊。终于想通了，立刻跳回来，一赶完之后，发觉都是不对路的，一条友在外面，怎样找食啊？我呢度好食好住，有朋友，啊、有工作，啊、有嘢做，俾人需要嘅感觉，啊，样样嘢都有。哎，冇面包添，冇带面包，紧要。好似咁高咁啊！呢、這个城墙，呢个城墙特别高啊！哇，唔紧要啊，啊，好。下一步，下一步就系将所有嘅木换成城墙啦，系换成呢个石砖嘅材质啦。好啦，发现咧呢一个位咧开始咧唔够，唔系好够呢一个光度啊，个亮度唔系好够啊，所以咧啊暂时插一插火把先，然之后就到呢一个部分啦。诶，有只猫喺度嘅，睇下佢会唔会走先，应该走唔到啊。做咩有只猫喺度？但我冇鱼啊，喂唔到佢。好，继续呢一个修补呢个城墙。先翻去整个斧头先，个斧头爆咗，同埋拎啲嘢食先啊！有三嚿，几好啊！临时食材作为，唔使翻屋企，但系都系唔使翻屋企拎啊！但系咧都系要翻去整呢个斧头啊！我谂整多一把斧头应该够我斩晒依家围住村庄嘅木材啊！呢一啲。
我计算咧，稍微有少少失误啊！你见到个斧头咧，又咧已经咧红色啦，亦即系表示咧又要再整多一把啦。我谂今次整多一把就真系应该差唔多，但系我觉得应该系唔会唔够砖啦。啊，得翻三十零嚿啫，三十零嚿，但系要铺晒呢度都未完啦。啊，呢度跟嗰边都未完。啊，呢度铺埋呢一边先，啊，铺埋呢一个先啊。好啦，已经唔够砖啦，已经唔够砖用啦，系时候翻去望一望边度有得拎先。四廿零够，廿零够，同埋都开始又唔够煤，好快又要攞掘矿。系时候要整翻个地板门，但系你哋唔好成日自出自入，好烦。系咁走入嚟，当正我屋企系佢哋屋企咁啊！依家吓发生咩事？明明起咗好多家屋俾你哋，你哋系都要攞个家屋嚟做屋企嘅。OK， 呢度预计呢一个嘅三格高左右就差唔多啦。三格高之后咧就会换。就会整呢一个嘅楼梯上去啦，呢种楼梯做墙，睇落都 OK， 差唔多。OK， 试一下先。呢度就咁样啦，咁样应该 OK 啩。跟住咁样，系啦 ，OK， 咁样啦。好似好核突咁啊！但系有少少核突啊，咁样好，不过都还可以，还可以接受啊。都系冇啦，都系照用翻呢一个嘅阶梯啦，吓呢一度就唔使再整高一格啦，系啦。因为如果系咁嘅话咧，就会左右两边咧唔对称，唔系好美观咯，感觉上。所以咧，我决定咧都系咧铲走佢啦。啊，个稿应该会爆咯，我觉得。好，呢边搞掂，然之后咧就到另一边啦。不过睇落呢一度系矮咗一层嘅，其实系矮咗一层。原本应该系三格高，然之后再一层，再一层嘅阶梯，个顶嗰个位，但系依家就少咗一层。不过就 OK 嘅，还可以。一切都系为咗个观感上咧比较好睇少少，所以咧全部统一晒佢啦。咁多人嘅，哇！又喺度整心心嗰班友，系咁整心心喎，人口疯狂加剧喎，人口增长喎，系咁。呢度又唔够阶梯，好拎入去锯一锯先。我谂锯唔到咯，呢度要换埋佢咯，换埋呢一个位，相信应该就差唔多啦。我哋石砖嘅数量系啊，先暂时整住咁多先啦。如果呢度真系用晒嘅话。
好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嗰啲墙咧换到七七八八，依家再去切一次石先。切石嗰个机器好似喺呢边，切石个机喺呢度，呢度使唔使换埋咧？唔买啦，有啲泥喺度，望落都观感麻麻地。好，应该大部分都换晒啦。点解呢个窗咁咧？迟啲执执佢啦，又要帮啲村民装修屋企。一 set 嘅石阶梯先啦，一 set 石阶梯。哇！呢度墙壁净化座喎，咁样嘅呢个位置。OK， 呢度放多个火把，拆走佢。OK， 差不多啦，差不多啦。都用得七七八八咯，啲石大致上就应该系咁样啦，大致上应该系咁样啦。有一部分咧都仲未换做阶梯嘅，呢一个咧就要等下次掘好晒所有材料啦，因为佢需要嘅材料都几麻烦啊。暂时依家嘅我嚟讲啊，因为都要大量嘅石头啦，大量嘅煤去烧成，大量嘅鹅卵石烧成石头。好啦，咁今集时间又差唔多啦。今集咧就整咗呢一个村庄嘅城墙啦，可以话系将旧嘅翻新啦，然之后咧再加固少少啊，加固少少。当然啦，都完全未成功晒啦。但系咧，等呢一个嘅资源更加充足嘅时候咧，再整埋另外嗰啲。依家我都几满意啦，吓几满意，至少有一个城墙喺度高少少啦，同埋有一个嘅阶梯呢一嚿嘅。呢、这、一个阶梯做顶啦，OK。咁今集嘅 My Cup 时间嚟呢度先啦，我哋下集 My Cup 再见。咁中意嘅记得俾个 like 啦，同埋咧未订嘅话，帮我订阅。下集再见，拜拜。